方嚟 send 翻俾大家，大家就可以回味下我嘅呢個廣東話。OK，so far 講到而家，我嘅廣東話大家聽唔聽得明白啊？如果係 OK 嘅話咧，一樣可唔可以再喺呢個討論區再俾我3條8，大家一齊？ OK， 非常之好，暫時我都自己都聽得明嘅，但係陣間開咗呢個 PPT 咧，講啲非常之極度有深度嘅字眼嘅時候咧，我就唔知我自己聽唔聽得明啦。好啦，陣間如果棘住嘅話，你哋想笑嘅話咧，你都可以喺嗰個討論區俾我3條666，我都知道大家笑緊噶啦，笑冇相關嘅呢個，笑下笑下有錢賺都 OK 嘅。OK， 好啦，我播我嘅 PPT。我播我嘅 PPT， 哎呀，等陣先啦，我播我嘅 PPT， 多謝大家嘅3條發啊，我哋一齊發啦。OK， 我而家播緊我嘅 PPT 啦，相信大家都應該有睇到我呢個 PPT， 有少少棘啊，唔好意思，頭先因為播嗰個視頻嘅時候，中間都有少少棘下嘅，所以我都有 reset 個電腦，所以佢有少少棘棘地。大家應該睇得清楚啦，而家 OK 好，咁我哋就正式開始我哋嘅第一堂，我哋嘅呢個廣東話嘅呢個分享啦。咁如果大家中間聽咗咧，有咩問題咧，又或者你想有啲疑問你想問嘅咧，都唔好急。你可以直接打喺我哋個聊天呢個討論區，陣間我哋分享完嘅時候咧，我哋會一一回答嘅。咁當然我哋分享完咗咧，我哋仲有2位朋友佢會上線同大家去分享佢哋今輪去咗呢個我哋嘅總部，就係呢個泉州福建嘅泉州，我哋一齊去見證呢個公司嘅大會。我哋係已經係3年嘅 anniversary 啦，係3週年嘅一個紀念。大家咧都非常非常極之有咁樣嘅一個收穫啦，大家都非常非常之興奮。大家就由2位朋友咧同大家做一個咁樣嘅分享嘅。首先咧，我都要需要自我介紹一下，因為可能好多人都唔係幾識我。我個名咧就係2個字啫 ，PY。點樣記得我咧 ？PY 就係朋友 ，PY 喺廣東話叫朋友，喺台呢個普通話咧就叫做朋友，喺福建話咧就叫做朋友，佢都係叫 PY。所以我係非常中意呢個名嘅。所以大家淨係需要記住我係大家嘅朋友，你就會記得我係 PY 噶啦。好，非常之高興認識大家嚇。OK， 今日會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一個咪班箍，呢個咪班箍啊喺廣東話嚇講上嚟真係有少少棘，叫做麥胖夫啊。OK 啦，麥胖夫呢個聽上嚟就好怪咯，但係英文咧 internationally 即係國際化，我哋係叫 grey bottle，the grey bottle。點解會係 grey bottle？就係一個灰色嘅一個樽，或一個灰色嘅一個 bottle。做咩會叫 grey bottle？陣間我後邊我都會解釋到嘅。咁呢一個 grey bottle 咧，佢係一個百年革新嘅一個產品。100年先至出現嘅一個產品啊，係非常非常之難得嘅。咁咧後邊佢隱藏住嘅咧就係一個1000億嘅臨海，一個價值1000億嘅一個機會啊，就睇我哋本身有冇機會去把握住啦。咁呢一條咧藍色嘅呢個字眼咧，就係一條可以代替衛生巾咧，我都覺得係講唔出呢個廣東話嘅感覺嘅，係一條可以取代姨媽巾嘅黑科技底褲，係真係可以代替。當我哋成日講呢句説話嘅時候，好多人就會話：邊度可能有嘢可以一條底褲取代呢個衛生巾？全世界嘅女人唔使再着衛生巾，邊度可能啊？今時今日100年之後，我哋終於真係有機會啦。點解會有一個100年嘅革新呢？我哋就繼續落嚟睇下衛生巾嘅一個發明啊，即係我哋嘅姨媽巾嘅發明咧，係幾時咧？係美國人發明嘅，1921年。1921年到而家咧係104年咗。104年，而家我唔可以做一個好簡單嘅一個 survey 啊？有冇人喺我哋嘅呢個成個我哋嘅 chat room 入邊啦？有冇人好中噶？又或者啲喺中國嘅咧，你講中國律啲，佢哋就聽唔明啦。有冇人好中意着姨媽巾噶？基本上冇可能，係咪？如果唔中意着姨媽巾啊，可唔可以俾我叉叉叉3個 X？ 我哋喺呢個討論區，我哋進行一個傾偈啊！如果你唔中意着姨媽巾嘅，可唔可以俾我3個 X？
一個人唔中意啫，其他嘅咧都唔中意啦。其實好正常啦。如果你真係今日你身邊有朋友係出現中意着姨媽巾嘅，唔該啊，真係介紹俾我聽。我覺得咧，我可以訪問佢3日3夜，點解佢會中意着姨媽巾？基本上我哋係被逼愛着嘅。咁被逼着嘅呢個姨媽巾嘅情況咧，我哋會面對咩問題咧？痕嘅問題啦，過敏嘅問題啦，呢個咁樣嘅臭味啦，唔透氣啦，甚至乎係呢啲可能會旁邊流啦，又或者後邊流啦。有啲人咧，甚至乎係咩嘅咧？我已經着咗最長嘅啦，45個 cm 嘅啦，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就係會流少少出嚟，整到我個床單，就整到我成日情緒非常之唔爽啦。呢啲嗰啲有咁樣嘅問題，成日去需要換啦，好尷尬啦，唔美觀啦，等等等等，潮濕嘅問題啦，有成嚿嘢咁樣頂住揞住嘅感覺。最重要就係佢會有細菌嘅呢個滋生，到最後咧就會導致好多呢啲咁樣嘅婦科疾病。咁我哋其實好多人都唔知嘅，呢個所謂嘅衛生巾咧，呢個姨媽巾咧，係導致我哋女人嘅婦科疾病最重要嘅一個原因之一。好多人係其實唔知嘅。咁當然以前我哋冇得揀，我哋係被逼着。咁而家我哋有得揀咗。咁最重要係咩咧？我覺得個人認為啦，佢係非常極之唔環保嘅。呢個唔環保嘅呢一個情況咧，係每個女人我哋係被逼愛着，係被逼愛去掉呢個衛生巾嘅。其實我哋係唔中意嘅，呢個我個個人都覺得。但係我哋最重要嘅另外一個嘢就係，其實我哋成日覺得啦，我哋掉咗呢啲垃圾，我哋掉咗，我哋真係以為佢唔見咗咩？尤其是咩咧？尤其是 plastic。plastic 當我哋掉去呢個垃圾堆嘅時候，係咪？佢係永遠唔會被分解啊，唔會被 biodegrade 嘅。咁唔會被分解嘅意思係乜嘢？佢就係永遠都會喺呢個大地母親上邊係生存住嘅，佢永遠都會喺嗰度。咁呢啲咁樣嘅呢啲所謂嘅 plastic，佢會變成乜嘢咧？佢會逐漸分解到叫做微塑料啊，叫做 microplastic。microplastic 即係我哋叫嘅，你眼睛都睇唔到嘅，係一定要用呢啲顯微鏡啊，又或者 microscope，你先至有得機會睇到啊。呢啲眼肉球都睇唔到嘅嘢啦，你有冇諗過佢係連呼吸都有機會入去我哋嘅身體入邊？所以點解而家嘅人佢哋好容易就病，好容易就呢啲免疫系統又受損，又或者甚至乎佢哋肺會非常之好弱，又或者佢哋嘅皮膚又會好敏感。呢啲 microplastic 就叫做微塑料。微塑料廣東話叫做微塑料係嘛 ？OK 就係 microplastic 啦。總之係肉眼睇唔到嘅呢啲 plastic。我哋係真係好恐怖啊！甚至乎呢啲咁樣嘅 microplastic，佢哋係永遠都會喺。所以我哋今日可以少得用呢啲一次性嘅 plastic，我哋一定要減少去用呢啲咁樣嘅一次性 plastic。尤其是我哋嘅衛生巾啦，我哋都知道我哋嘅衛生巾50%以上，佢全部都係 plastic 嚟嘅。所以我哋被逼愛掉，但係佢係永遠都唔會唔見嘅。如果咧，我就問咗呢個 ChatGPT，以馬來西亞而家目前為止又嚟呢個姨媽嘅女人計算30幾個%到啦。咁如果呢啲30幾個%唔係 Malaysia only 啊，淨係馬來西亞，我哋每個月其實到底製造咗幾多個姨媽巾垃圾？答案係乜嘢咧？係超過一棟嘅 KLCC。我唔知大家有冇企喺 KLCC 底下咁樣企喺嗰度試過啦。KLCC 係非常非常之壯觀嘅，好大嘅一棟。但係大家諗下啦，如果每一個玻璃窗啊，全部係用嗰啲用過嘅衛生巾，有血嘅衛生巾，咁樣一塊一塊搭上去，係幾咁恐怖，幾咁 geli 嘅嘢啊！係真係好 geli 啊！哦，呢啲 geli 都係馬來西亞人先可以有得講嘅，非常之核突嘅一樣嘢嚟嘅。咁大家有冇真係諗過呢啲衛生巾到底去咗邊？呢啲垃圾到底去咗邊？係每個月一棟啊，唔係一年，唔係10年啊，係每個月都有一棟。呢啲垃圾去咗邊？所以都係嗰句，冇得揀，我哋冇辦法。但係而家有得揀，我哋係咪可以再我哋嘅私密處非常之痕？聽大家諗下，你喺大庭廣眾好多人嘅地方，然之後你嗰度痕喎，點樣拗啊？人哋講咯，坐喺嗰個凳上邊摩擦，磨下去拗呢個痕咯，係非常之痛苦噶。
所以我有好多身邊嘅人，佢哋係有面對咁樣嘅問題，但係佢哋係冇地方去講，都冇辦法去處理嘅。咁去睇醫生咧，最多就係俾佢啲藥咯，搽下個 cream 咯，搽下個止痕膏咯咁樣啫。但係今日真係有一樣嘢係真係可以幫到大家。而且最重要有好多人都唔知嘅就係我哋姨媽巾。姨媽巾做咩？點解一塊可以賣可能1溝幾、1蚊幾，又或者幾毫紙你都買得到？越平，大家千祈唔好覺得買到平貨，係越平咧，其實係越危險。因為點解咧？越平嘅呢啲姨媽巾，其實佢用嘅嗰啲布質，我哋叫做再選品嘅呢啲布質，即係用 recycle material 嚟做嘅呢個衛生巾嘅布質咧，係非常之惡劣嘅，係非常之差嘅一個 material 嚟㗎。咁呢啲好差嘅 material 做咩？點解睇上嚟成塊就係哇好白個，好乾淨嘅喎？佢加咗咩成分咧？佢就係加咗呢個非常之外係嘅，非常之危險、非常之有害嘅人工劑、漂白劑同埋人工劑呢兩樣嘢。咁人工劑同埋漂白劑對我哋咧就有好大嘅影響，就係我哋嘅皮膚會受到危害啦，我哋體內嘅呢啲免疫能力都會下降啦，血液循環都會受到影響啦，甚至乎我哋嘅肝同埋我哋嘅腎都會受到影響。所以點解唔止係我哋嘅呢個姨媽巾？甚至乎係細佬哥嘅病，終於啦！頭先就我一直喺度提同大家講嘅，以前我哋冇得揀，我哋係被逼去着姨媽巾。咁今日咧，我哋終於係有得揀啦。有一個好有愛心，有一個好有愛心嘅一個人，佢終於用呢個愛去創造咗呢個咁樣嘅產品，就係我哋講因愛偉大，因為呢個愛佢變得好偉大嘅一個產品。咁呢個人係邊個咧？呢個人就係我哋嘅暖蘇啦。暖蘇係非常非常之溫暖嘅一個暖男，佢叫 Alan 啦。Anyway，OK，佢叫 Alan。我哋度網絡係咪有啲唔好啊？大家係咪會睇到有少少棘住啊？而家 OK 嘛？哦，因為呢度網絡，誒應該 OK 啦嚇。OK，可以麻煩大家，如果係 OK 嘅話，可以幫我打個 OK 嘛？唔好意思啊，打斷啊大家，因為有人同我 feedback 話我嘅情況有少少棘。OK 啊，好，唔該晒大家。OK，所以我哋嘅中國大姨夫，佢叫做姨媽嘅老公。姨媽嘅老公叫咩啊？姨媽嘅老公叫做姨媽嘅老公姨丈啊，係咪叫姨丈啊？姨媽嘅老公喺中文咧就叫做大姨夫。大姨夫。咁呢個大姨夫咧，做咩會叫佢大姨夫咧？就係因為佢哋企喺我哋全世界女人嘅背後，去幫我哋照顧我哋大姨媽嘅男人。所以點解我哋叫做暖蘇？因為佢係一個好溫暖嘅一件事嚟嘅。咁呢個暖蘇 Alan 咧，佢個名叫 Alan 啦。Anyway，Alan 咧佢本身咧係創造呢個底衫褲嘅。咁 Triumway 公司咧都係佢名下一個公司嚟嘅。咁2004年就已經創造啦，到而家已經係20年嘅歷史。佢唔係因為呢個 Grey Border 呢個底褲。因導致佢想去創造、去發明一個咁樣嘅底褲，去叫我取代呢個咁樣嘅姨媽巾，係乜嘢令一個咁樣嘅一個諗法，令到佢去發明咁樣嘅底褲，就係因為2020年嘅時候咧，呢個疫情。咁呢個疫情，我相信對全世界嘅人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大嘅打擊。咁當時咧，中國咧係非常之嚴重噶啦，我哋大家都知道，佢步伐好突然啊！咁呢啲醫護人員咧，佢係冇得去換佢哋嘅呢個 PPE，就係佢哋呢啲防護服啊，佢哋呢啲保護佢哋自己嘅呢啲衣啦，呢啲衫啦，咁係冇得換嘅，因為好短缺，冇得俾佢哋換。咁佢哋一除低咧就要掉噶啦，冇得再換新嘅。咁冇辦法嘅情況之下，佢哋就冇得換啦，冇得完全係冇得開啊！佢哋連食飯啦、飲水啦，完全都冇得，真係冇得去喘啖氣嘅，一直到佢哋奉工為止。咁就有一個醫護人員咧，女嘅醫護人員咧，佢就因為嚟緊姨媽巾啦，就因為成個呢啲姨媽巾悶咗，佢又冇得去除，冇得去換，就導致佢嘅血就咁樣流咗出嚟，然之後令到佢成個呢個
俾我哋嘅呢個好男人睇到啦。咁呢個男人咧，佢就講，其實佢好心痛，佢非常之心痛。佢話女人有月經係因為佢哋要承載新嘅生命，即係因為要陀仔先至會有嚟月經噶嘛。咁佢係為咗要陀仔先至有呢個月經，但係竟然會令到呢啲女人，點解老天要令到呢啲女人咁計、咁唔舒服、咁痛苦？點解姨媽巾做咗104年，但係竟然冇一個新嘅產品去令到呢個女人咁偉大嘅呢個月經可以令到佢哋嚟嘅時候舒服啲？所以佢就發誓，我一定要做一款底褲，去令到呢啲女人可以擺脫佢哋經期嘅呢啲困擾啊，令到佢哋嚟月經嘅時候係唔使再去擔心咩旁邊流啊、後邊流啊、太多流出嚟啊，又或者有味道啊、有細菌啊，佢就發誓，佢一定要做一個咁樣嘅底。800 days 800幾日嘅日子，26個月，用咗12代哦，大家睇到啊，有12代嘅一個迭代啊，即係一代一代咁樣去發展，先至令到最極品嘅產品出嚟呢個市場。咁呢個12代咧，總共係用咗幾多次嘅產品嘅一個試驗咧？係548次嘅。即係我要用咩配料嚟咁樣配嚟配去，配嚟配去，配咗又失敗，配咗又失敗，令到佢用咗548次嘅配料嘅一個成分嘅一個參與，佢先至將12代推出市場。所以大家可以由呢張圖就睇到啦，第一代佢面對咩問題，第二代克服咗咩問題，第三代克服咗咩問題，第四代、第五代一路咁樣上，到2022年嘅時候咧，你睇下2022年10月嘅時候啊。第10代其實佢已經係開始推出市場噶啦。咁我哋喺呢個10月啱啱中國翻嚟嘅時候咧，我哋就聽到佢有講一個故仔。第10代嘅時候，其實佢面對一個問題，佢全面回收賣晒翻出去嘅呢啲產品啊，佢全部回收再升級，真正推出市場嘅係12代，就係2023年嘅3月嘅嗰一批，就真正好多人都好滿意啦。啊，呢個就係個成個故仔。咁咧喺我哋嘅羅蘭蘇嘅腦中咧，都記得一樣嘢嘅。喺呢個世界，佢有一句說話，佢係永遠都會提醒佢自己：呢個世界冇最完美嘅產品，淨係會有更加完美嘅產品。所以雖然話我哋推出市場係第12代，但係其實我哋而家攞住嘅產品啊，可能係已經升級到第18代、第19代，我哋已經唔知噶啦，因為佢已經冇分噶啦。但係佢一直喺度偷偷地靜雞雞喺度 upgrade， 靜低低喺度升級，但係佢冇俾我哋知，所以我哋淨係會越嚟越舒服，越嚟越舒服。到而家其實佢仲喺度進步緊嘅就係佢要將佢越嚟越薄，越嚟越薄，越嚟越薄。所以以後未來嘅世界咧，肯定會有人抽我哋呢啲咁樣嘅產品嘅。呢個大家都有心理準備啦，冇理由係永遠我哋自己做。目前為止係我哋自己做啫。咁當然以後人哋會抄我哋。但係老細嘅諗法就係我永遠更加完美，更加完美，更加完美。所以當人哋抄到我哋呢度嘅時候，我哋已經飛到唔知去邊度啦。呢個就係老細對我哋嘅一個承諾。所以點解我哋唔使擔心人哋會抄到我哋？因為我哋一直喺度進步緊，甚至乎我哋有最新嘅產品。我相信今年10月有去嘅，我哋都有聽到。佢每半年就有一個新嘅產品出嚟噶啦。喺網上去賺錢啊！最重要就係賺錢嘅過程，我哋係愛，係保護緊我哋嘅 Mother Earth， 係保護緊我哋嘅大地母親嘅。呢個係最重要噶啦。因為而家大家都知道，我哋嘅成個大地母親係面對好大嘅問題。OK， 所以我哋嘅羅蘭蘇用咗26個月，800幾日 OK 日子去做呢個研發。
And then 最重要，我哋唔係白老鼠啊！喺中國已經有3年嘅歷史，已經有超過3個 million 300幾萬嘅 user， 300幾萬嘅用戶，佢哋已經係用到非常極之好噶啦。1萬個天使用戶係邊個呢？就係公司嘅產品未推出之前，佢用咗1萬幾個大學生去幫佢攞到呢個 testimonial， 去幫佢攞到呢個咁樣嘅 feedback。佢先至有信心去推出呢個市場嘅。咁呢個第12代啦，咁咧你睇到嘛？中間有一個 grey border，the grey border 小灰片就係我哋嘅呢個小灰瓶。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俾大家睇下，因為而家人喺公司。咁咧我哋嘅南蘇嘅分公司咧，其實係會有一個咁樣嘅一個 border 嘅，呢個小灰片就係呢個小青片。10月有去公司嘅人，其實都有機會睇。老細咧就整咗一個放喺我哋嘅KL 總公司，去幫我哋鎮店之寶啊！呢個俾大家睇下，呢個眼福係1對1咁樣做出嚟㗎。咁當然啦，呢個喺南蘇嘅辦公室係攞唔上嚟嘅，呢個我哋係可以攞嚟摸下嘅。OK， 俾大家睇下，呢個就係呢個小灰片。點解呢個小灰片會係一個好重要一個 icon， 好重要一個 indicator？ 就係因為我哋嘅南蘇佢係設計呢個底褲嘅時候咧，佢就係望向佢後邊嘅呢個小灰片，就係呢個拍樽啦。因為佢諗住樽俾人哋嘅感覺就係好吸收，非常極之吸收。所以點解我哋嘅每一條底褲佢入邊嘅一個形狀就係小灰片？哦，就係小灰片，每一件都有小灰片。誒，呢一個小灰片，呢個小灰片咧，我哋係已經備登咗噶啦。咩意思叫備登咧？就係我哋講嘅已經係俾我哋叫專利專嚟咗噶啦。阿簡，你的哦，等下先啊。OK， 唔好意思，頭先有人唔記得刪佢嘅嗰個 speaker。OK，so 呢個就係專利嚟嘅，就係我哋嘅秘燈，係唔可以有人抄噶啦。我哋係唔可以俾人哋抄咗。咁呢一條底褲咧，我總共我哋有幾多個秘燈咧？已經有50幾個啦。嚇！人哋講一條底褲50幾個專利，點解會有咁多嘅？就係我哋要確保人哋係唔可以抄到我哋。所以呢個老細佢做嘢咧係非常極之小心。OK， 然之後一條我哋嘅呢個咁樣嘅咪班褲咧，總共係可以代替幾多嘅衛生巾咧？係可以代替300幾塊嘅衛生呢個姨媽巾嘅。所以你點解我哋諗住啊？每個人着起呢個咪班褲，其實我哋已經保護緊我哋嘅大地，已經係保護緊我哋嘅地球噶啦。所以點解我哋要鼓勵更多嘅人着上呢個咪班褲，就會令到更多嘅人去一齊保護呢個大地母親。And then 大家都好擔心嘅一樣嘢就係，哇！你着咗可以着成年啊！咁呢個抑菌抗菌嘅問題咧，我哋係可以抗菌大於99%嘅。more than 99% 我哋係可以抗菌抑菌嘅，呢個都係我哋嘅特別之處啦。And then 一沖一洗係非常之容易洗，有太多人同我哋講，佢係比我哋平時嘅底褲更加容易洗。人哋講邊度可能喎？血嚟嘅喎，好難洗嘅喎。呢個就係叫科技啦。我哋點解叫做高科技？因為佢連血用清水就可以沖走啦，所以唔好問我點做。呢個就係我哋嘅南蘇非常之好勁嘅地方，因為我哋嘅血真係用清水射住佢就可以走噶啦。咁點樣洗？下邊我哋陣間都有睇到啊。所以我哋一件咧一次係可以吸收幾多咧？可以吸收80個 ml 嘅呢個吸收量嘅。80個 ml 等於係嘅咧，80個 ml 相等於女人成個禮拜嘅經血。一個禮拜嘅經血，你着12個鐘係非常之安全嘅。咁好多人又 challenge 我哋啦，我真係好多嘅喎，多到好緊要嘅喎。咁睇你個人咯。我第一件咧，我通常會鼓勵大家，你第一件一定要着住瞓覺，一定要瞓覺。點解咧？多數瞓覺啦，99.9%啦，係絕對安全嘅。點解？因為我哋瞓覺嘅時候咧，我哋會反嚟反去噶嘛。所以好多人同你講我好嚴重，好多噶。你就叫佢着住一覺到天光。如果佢真係好擔心，你就叫佢放一塊布咯，放一塊布喺個床上邊。你第一個夜晚，我哋多數嘅人咧，第一件唔着咧都好冇安全感嘅，正常嘅。好多人第一次着，你着咗衛生巾着咗10幾20年啦，突然之間同你講咁薄嘅一條底褲，然之後你同你講可以一覺到天光，好多人都冇信心嘅，正常。但係你第一件，如果你着住瞓覺啦，你信我，第二朝你一醒咗啦，你打開你嘅床單嗰一刻。你一定會哇！
呢個產品真係好特別喎，我咁大量佢都吸收得住喎，做咩要可以咁勁嘅？呢個就係我哋信心嘅來源啦。所以可以嘅話，第一件你一定要叫佢着住瞓覺，着住瞓覺佢就好有信心噶啦。呢個係我哋個人嘅一個經驗。技術嘅合作伙伴一齊去製造呢個底褲嘅，美國嘅 Dubon 啦，同埋我哋嘅 Toray 啦，一數而有名嘅，你喺 Google 上邊全部都揾得到呢一個公司嘅，所以佢哋都係同我哋一齊合作去創造呢個咁樣嘅底褲。我哋係全世界比全世界最薄嘅呢個衛生棉咧更加薄，所以點解你着上嚟真係好舒服？因為你我真係唔記得我嚟已經喎，真係好多人係俾我哋咁樣嘅 feedback 啦。同埋我哋有一個負離子啦，咁呢個負離子就會令到我哋有呢個咁樣嘅一個99%嘅一個抑菌實菌咯，同埋我哋會控制嗰個味道控制嗰個味道。我哋嘅自主嚴苛面料，我哋個嚴苛面料係咩意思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呢個黑科技面料，黑科技面料咧就會令到我哋着上嚟咧係非常極之舒服嘅。我換個位啊，因為嗰度好似睇到嗰個網絡好似唔係幾掂。我換個位先。OK，好，睇下呢度好唔好啲啊？OK，所以我哋講呢個科技咧就非常非常之好嘅，就係令到我哋好舒服啦，我哋會忘記呢個真係舒服到好透氣啊，好溫暖啊，好柔和啊，好柔軟啊咁樣嘅一個情況。右下角呢個都好重要嘅，就係我哋嘅納米絲絲科技。納米絲絲咧就係嗰個話呢個廣東話真係有少少問題啊，納米吸收吸濕呢個吸濕嘅技術。咩意思咧？就係、是、OK，冇諗 OK，OK，好，所有嘅一切咧，我哋都係會有攞到呢個見證嘅呢個認證，所以呢個係實力嚟嘅，因為我哋都會交俾第三方去幫我哋做呢個咁樣嘅檢測，關於我哋呢個透氣啊，關於我安全嘅，非常之安心嘅。OK，嚟到我哋呢個咧就係、是、我哋嘅。而家嚟到我哋呢個咧，有好多人就問另外一個問題，另外一個問題，OK，會啊，OK，好啦。最後一個問題咧，人哋就講，如果我着咗，你話可以着12個鐘，咁我着咗12個鐘咗之後，佢希望你那边没有声音，卡着了。对，刚刚有一點卡着，現在 OK 嗎？
现在可以说 OK，等一下可能不 OK。等一下，诶，很好听诶，你讲广东话，继续加油。谢谢。OK，好，我繼續啊，我繼續啊，陣間先啊，我開翻我嘅 PPT 啊，頭先有少少棘，我唔知係電腦嘅問題定係我手機嗰、個唔係定係嗰個網絡嘅問題。sorry 啊，OK，我哋繼續啊。OK，好多人問嘅一句説話咧，就係、如果我今日着咗12個鐘啊，着咗12個鐘，我會唔會話成個好似好厚啊，又或者好成嚿嘢頂住啊，又或者有味道啊，有呢、個咁樣嘅一個細菌嘅問題？多數嘅人問嚟問去咧，都係呢幾句嘅啫。咁咧，我哋就好簡單啦。有好多人問我哋點解你着咗12個鐘都唔會變厚？我哋話冇味道係因為我哋有嗰個科技啦，我哋有益菌抗菌嘅呢個科技，所以點解我哋唔會有呢啲特別嘅味道？咁着咗12個鐘佢唔會變厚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同衛生巾我哋嘅姨媽巾嘅 concept，即係姨媽巾嘅呢個 technology 啊，佢係倒轉嘅，係倒轉嘅。咩意思咧？今日姨媽巾我哋嘅呢個成個吸入去咧，佢就係吸喺嗰個棉花上邊，咁個棉花就會變腫。咁到底係咩成分令到我哋嘅棉花變腫呢？係血入邊嘅水分，水分哦，要記得啊。咁樣我哋話水分係血入邊70%到80%都係水嚟嘅。簡單一個諗法，如果今日一滴血滴喺個台上邊，滴喺個台面，你啱啱開始你去摸嗰個血，咁嗰個血就係濕嘅咯，啱冇？咁你試諗下，一滴血滴喺嗰個台上邊，你唔理佢。你20分鐘半個鐘，你先至去摸嗰個血，咁嗰個血係咪好似粉咁嘅？好似一個硬硬嘅一個狀態。水分去咗邊？水分就係蒸發咗，蒸發變成乜嘢？變成空氣。咁我哋呢個底褲咧，佢係一個同樣嘅一個原理。我哋嘅血一滴落去咧，滴喺第一個表層嘅時候，佢就即刻吸收。一吸收咗之後，咪佢就會將我哋嘅血入邊嘅血紅蛋白同埋我哋嘅水分分開。水分去咗邊？水分就會嚟到第三層。第三層咧，我哋會寫住透氣層。咩意思叫透氣層？水分佢滴上去第三層嘅時候，佢就會跟住我哋嗰個透氣嘅成分，佢就會慢慢變成空氣。我哋嚟月經，我哋唔會話一次過濕晒噶嘛，唔會噶嘛。佢就係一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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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啫。好多人可能第二之間好大量，都係一下最多5個 ml。最多7個 ml 一次過嘅啫，咁呢個一次過滴落去嘅時候，佢突然之間就會濕濕，咁佢一濕幾耐嘅時間呢？10分鐘到15分鐘，佢就會慢慢去到第三層。咁呢個血，我哋嘅蛋白即係紅色嗰一層，佢就會碌喺邊度？佢就會碌喺第二層，就會鎖喺第二層。水分就會去到第三層，佢就會蒸發變成空氣。所以點解你着咗成日啦？因為水分會一直喺度不斷蒸發，到最後我哋嘅叫做我哋嘅底褲，佢永遠都係乾嘅狀態。呢個就係呢個科技最勁嘅地方啊！所以大家一定要試，你試咗你先至明白我講乜嘢。第一次你着咧係非常極之冇安全感嘅，好正常嘅。你即係一直會上去跑袋甩，正常。咁我哋着咗2、3次、4、5次，你同佢標咗一個信心嘅時候，睇你點樣都咁噶啦。有好多人咧，我哋而家着咗好有信心咗之後咧，佢嚟月經嘅第一日，佢會着好短嘅白裙去打波。呢啲大有人在啊，真係好多人都有咁樣做噶啦。所以你哋自己大家都可以去試下嘅。OK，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成個科技最特別嘅地方啦。OK，所有我哋姨媽巾帶嚟嘅唔舒服。乜嘢我哋講嘅呢啲唔舒服啊、痕啊等等啊，我一直換啊，我好污糟啊、唔環保啊，我哋呢一條底褲全部處理晒，全部處理晒。所以如果你今日問我咧，其實我係覺得我非常之幸運可以遇到呢個產品，因為佢係一個革新嘅產品啦，同時間佢真係幫到好多嘅朋友，佢哋嘅私密處有問題嘅。佢哋真係幫到好多，太多啦。咁點樣洗就係頭先我同大家講噶啦。我哋嘅洗法咧，佢下低呢一個底褲上邊下低咧係有2個搏擊嘅，係有2個少少嘅搏擊嘅。咁呢個搏擊咧，我哋洗嘅過程咧，呢個血就會好乖嘅，由呢2個窿咁樣出嚟。
大家唔使擔心話你嘅血會亂咁噴，唔會嘅嚇。就算你真係成條褲已經係滿晒嘅話，你射嘅過程係咪？佢都係乖乖地由呢兩個窿咁樣跌出嚟。咁有啲人就用手咁樣托住咯。咁呢兩個 pocket 當然佢要喺下低啦，如果唔係嗰啲血流唔出嚟嘛。咁有啲人聰明啲嘅，佢就會掛上嚟用個花灑咁樣沖咯。你睇個花灑係好有力㗎，但係嗰個血係唔會亂咁噴嘅，佢就係乖乖地由呢兩個窿咁樣出嚟嘅啫。啊，有啲聰明啲嘅就掛個輕啦，掛一個咁樣嘅輕啦，開住水，你連睇佢都唔使睇佢啊。有啲又放喺鼻先咯，一樣咯，嗰兩個窿就喺下低呢度。然之後佢就俾佢自己咁沖。有啲咧就個花灑咁直接沖，都係俾佢自己流，非常之聰明啊！最聰明嘅人係邊個咧？佢就係 DIY 自己一個桶，DIY 一個桶，下底就鑽一個窿，你個桶上下底鑽一個窿，鑽咗窿啦之後，嗰個窿咧就放喺嗰個出水口，然之後你個底褲就掛喺嗰度，開住個水俾佢自己沖，沖幾耐？2到3分鐘。2到3分鐘之後，基本上就係好似normal底褲，你就好似洗normal底褲就得啦。咁呢個底褲咧，佢驚3樣嘢嘅啫。佢驚有油漬嘅嘢，所以番梘係有油漬嘅，所以我哋唔可以用番梘去洗，即係一塊一塊嗰啲番梘係唔得嘅。第二個咧，佢驚高溫，因為佢嘅棉質咧係非常之柔軟噶，所以如果你太高溫，用呢啲咩烘乾機啊，又或者甚至乎係咩嗰個 hair dryer 啊，全部都唔得，太陽直曬都唔得，你就放喺可以有風乾嘅地方就 OK 噶啦。最後佢驚咩咧？佢驚消毒液唔可以消毒，因為佢嘅面料咧本身已經係有消毒嘅作用。如果你去加呢個消毒劑咧，佢就會破壞佢嘅面料噶啦。所以你就係 normal 洗底褲咁樣得噶啦。OK， 所以就非常之極之容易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福建嘅總部啊！我哋當時10月16到19，我哋就去考察我哋呢個總部，咁大家咧都有親眼見到我哋成個總部嘅一個入邊嘅生產線。咁呢個生產線咧係 mini 㗎，呢個生產線咧淨係一個最 mini 嘅。咁我哋最大嘅工廠咧係喺安徽同埋西安。安徽同埋西安呢兩個係最大嘅，淨係工人咧都有500幾個、600幾個，嗰個係比較大嘅。呢個咧係細嘅，俾我哋去考察嘅啫。呢個係俾我哋去考察嘅啫。咁咧馬來西亞呢度咧，我哋都非常之好幸運啦，因為咧除咗中國以外，馬來西亞被呢個咪班公司咧揀為第一個海外嘅市場。咁我而家處在嘅位置咧，就係喺我呢個公司啦。Plaza Arcadia Desa Park City 呢個地方咧細細地已經唔夠用噶啦，所以我哋嘅老細咧而家睇緊去揾更大嘅一個地方幫我哋租低啦，俾我哋去更加後邊做市場會比較容易啲咯。所以老細都係非常之錫我哋嘅，半年嘅時間我哋都令到佢需要去睇更大嘅一個環境啦。OK， 呢個就係我哋2025年8月16號嘅正式啟動，馬來西亞嘅正式啟動，所以到而家為止咧就係2個月半啫，所以市場非常非常之嘅大，好多人仲未知道呢個產品，馬來市場係未開始，完全冇人嘅，所以如果我哋呢個可以盡快去做嘅咧，對我哋嚟講係非常極之好賺錢。做咩叫做千億藍海？就係因為真係淨係我哋有，冇人有。你而家做緊乜嘢生意都好，佢基本上都唔會同佢有矛盾，同佢有衝突，所以我哋係呢個錢係人人都可以賺嘅，人人都可以賺。OK， 所以呢個係5月17號嘅時候咧，我就有機會去到總部。我嗰陣時我哋幾個人去啫，3-4個人去啫。咁我嗰陣時去總部考察，都有同南蘇見到面啦。咁我哋嘅10月嘅時候咧，就成班人就30幾個人，我哋一齊去總部考察啦。咁呢個總部考察咧，紅色上邊右上角右上邊呢個咧就係我哋由呢度開始睇咧，就係我哋7個老細啦。就係呢個7個老細，由呢個着白衫呢個開始啊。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得清楚啦嚇。呢個就係我哋嘅發哥林院長呢個就係我哋嘅死啊！一下做咩諗唔住？就係先棘住咗。呢個就係我哋嘅南蘇大威總呢個就係我哋嘅勇哥。OK。第3個呢個勇哥佢係邊個咧？佢本來喺中國最大嘅一個衛生姨媽巾嘅代理商，就係 ABC 產品佢係一個代理，好大嘅代理商，而家成為我哋呢個咪班總部嘅 CEO 同埋我哋嘅呢個南蘇咯。大威總就係我哋馬來西亞總部嘅呢個 president 啦。咁呢2位咧就比較少出面嘅，
呢個係管帳嘅，即係我哋嘅 account 同埋我哋嘅後台，一個就係謝總，一個就係楊總，七個陳委，呢個七個老細就係我哋嘅七個就陳委會啦，我哋叫做。咁咧，當時我哋馬來西亞團隊過到去嘅時候咧，我哋真係被佢哋當係 VIP 咁樣嚟接待。所有成場有500-600個人，冇人有機會同7個老細一齊影相，除咗我哋馬來西亞團隊。所以當其時我哋係蘇從柯戰啊，真係俾佢哋捧喺我個手上中去錫嘅。但係馬來西亞同我哋中國嘅市場比啊，我哋真係 small potato 啫。但係佢真係睇中我哋呢個好大好大嘅，好愛護我哋啊。所以我哋點解我哋都好珍惜啦。呢個就係今日我嘅成個對呢個公司嘅分享。哇！今日我分享咗40分鐘，廣東話冇咁流利啊，你冇咁流利，冇咁流利，所以都講到棘下咁樣。OK 啦，咁我呢個產品咧，同埋成個背景咧，我係講到七七八八噶啦。咁就又好似我一開始嘅時候我講嘅啦，我哋會邀請2位夥伴一齊上線，同大家講佢今次去中國去考察佢哋自己本身嘅一個心得同埋一個感受。第一個當然我就要邀請我為咗佢開始呢個廣東話嘅版本嘅一個夥伴，就係嚟自怡保嘅 Yvonne， 我邀請 Yvonne。Hello，大家好，聽到我把聲啊？可以啊，真係多謝晒 PY， 真係講得到做得到，真係廣東版嘅，你講得非常之好，真係愛你哦，謝謝你，感恩啊！咁好啦，咁我就係介紹一下我自己啦，因為喺呢度咁就有啲人都係唔認識我嘅，除咗有出席呢一個中國呢一個一齊呢個培訓啦，咁我係本身係來自怡保嘅，我叫 Yvonne。咁其實我嘅背景咧係一路以嚟咧係做寵物店嘅，我係開寵物店係都已經係經營咗有14年啦，都有3間嘅分店嘅。咁咧除咗呢樣嘢咧，我目前咧就係經營咗呢一個成為一個健康教練啦，都已經有5年啦。咁好多人問咩叫做健康教練啦？其實健康教練都係教你哋通過你哋飲食習慣啊、生活嘅方式嚟揾翻你哋嘅健康翻嚟嘅。咁亦都依家咧，目前咧我都係一位搣班嘅神代理啦。咁其實咧，當我接觸到呢一個搣班箍咧，自己體驗咗，咁樣了解咗之後咧，其實咧呢個搣班箍我真係可以降低女性婦女疾病嘅健康問題嘅喎。咁樣真係好榮幸，好榮幸咧，我真係可以出席到參與到總部啦，總部公司嘅總部響呢個福建泉州嘅培訓嘅會議嚟嘅。其實咧呢幾日咧，真係深深去體會到咧，即係公司嘅用心嘅栽培咧，了解咗咧，其實公司咧嘅規模同埋嗰啲政策咧，增強咗我嘅信心啊！即係增強咗我嘅信心，所以令到我真係充滿自信。咁樣咧，我真係帶領住我嘅團隊啦，繼續去前往嘅。咁樣咧，就將呢一個搣班箍，即係分享俾大家，所有嘅女性咧變得更健康之餘，咁樣咧亦都推廣環保啦，拯救地球嘅。咁樣我就分享就到呢個為止，謝謝大家。多謝 Yvonne 嘅分享啊！今次都係我去到總部泉州總部先至第一次識到 Yvonne，都真係見證住大家嘅呢個愛嘅能量，所以真係我係非常非常之感動嘅。因為2、3年前啊，當我自己踏上呢個環保之路咧，我發覺到我身邊其實有好多人佢哋係好想環保嘅，但係佢哋真係冇辦法，佢哋唔識得去點樣去做。但係到我而家識到呢個搣班箍，識到呢個 Grey Bottle，我開始同人哋推廣嘅時候，大家真係因為有一個咁樣嘅產品，佢哋真係令到佢開始去學習點樣去環保，所以我真係好感動。大家呢個團隊係真係好有愛，真係多謝 Yvonne 俾我呢個機會學習講廣東話。OK， 第2位我哋就邀請我哋嘅真係佢識講廣東話嘅呢個呢個團隊之一啦，就係都有跟住我哋去中國嘅呢個考察嘅，就係嚟自我 KL 嘅呢個夥伴，就係我哋嘅 Fiona。我哋邀請 Fiona，你喺唔喺線上啊？ OK，我係。
Hello，大家好。今日咧係 last minute 俾 PY 領導擺上台，我都覺得好 miracle 啊。所以我先介紹我自己啦，我係 Fiona，我來自斯拉恩嘅。啊，或者如果係你哋比較唔熟悉咧，你哋有聽過黑風洞、希風洞、Batu Cave 啊，所以我係近住 Batu Cave 嘅 area 啦。我點解講 miracle 咧？其實我同 Ewan 都係同行啊！我都係做呢個早餐店嘅，都係做健康教練啦，所以好感恩。咁樣點解我會入到搣班呢個行業咧？就係其實咧，我都係有同我嘅上帝祈禱，求我嘅上帝咧為我開一條路。咁樣祈禱下咧，就一個驚喜啦。咁樣我嘅事業嘅天使就係 Rennie，佢就 WhatsApp 我係講，有一個好特別嘅產品啊！咁樣我都被感動啦，因為曾經我都有賣過姨媽巾嘅。咁我就5月1號咧就透過 Rennie，我認識咗我嘅事業導師啦，PY 所以5月1號我哋就好快好緊張嘅去食完我哋嘅午餐。點解咧？因為 PY 嗰陣時咧真係佢嘅行程擺到好緊要好緊要滿啊！佢真係好 hotline 好多人愛去分享呢個搣班嘅事業啊！咁樣我被戲嘅呢個故仔感動啦，因為係當其時佢係攞住2條布嘅衛生衛生棉係布嘅環保嘅，佢愛用45分鐘嚟洗但係佢都願意去用，點解？因為係真係經過疫情佢體驗到環保真係非常非常之重要，所以係講你祈禱咗2年，終於搣班褲喺佢嘅面前，所以我都係覺得 PY 真係好勇敢，然之後好有呢個dream，好有前景。如果唔係 PY，可能搣班褲公司未咁快入到嚟馬來西亞。所以再次俾一個掌聲PY 好感恩。OK， 其實5月1號認識 PY 2個禮拜之後咧，佢就問我你講，你可唔可以去公司我去公司有新品 new product launching， 真係有啲棘到好犀利。OK， 其實當其時咧，我仲好新嘛，嗰個火仲未撻着咁我就講，哎呀，我唔去啦，咁樣佢翻嚟咧，佢就講，哇，你知唔知公司真係好點樣講好錫經銷商真係對我哋嘅經銷商真係好好我呢個人咧就係比較愛體驗咗，至可以感受到啦。咁樣一路嚟一路分享，我都有一個小小嘅團隊。咁樣知道10月有呢個都係一個即係講都係有一個呢個咩嘢anniversary 同埋呢個 soft launch 所以我就係帶着呢個期待啦。我非常之期待，真係去體驗下PY 所講嘅公司係點樣嘅一個公司。所以我自己本身咧，我就真係帶着期待所以我去到即係講我哋落到機啦，就非常之興奮，因為我自己本身我係比較中意學習嘅，因為如果我係分享一個產品我入到一間公司，我唔會貿貿然咁樣就去買啦，或者係去分享啦，我會先去學習啦，我會先去去了解咗公司係點樣嘅一間公司，然之後至去分享嘅。所以
就我入到呢個希瑪苑，就係黑馬 camp 即係講係咩 business college，我哋呢班公司嘅 business college 啦，所以我已經係上咗第3次噶啦，所以我一落機咧就由我哋嘅助教啊，我哋嘅呢個幫助我哋中國嘅呢一個助教啦，佢係陪住我哋成長啦，所以一去到就係去接我哋機啊，所以好感恩啦。然之後又去到即係 hotel 嘅時候，都有好好嘅呢一個接待啦。然之後去到公司，真係體驗到呢間公司對馬來西亞嘅一個好好嘅一個待遇啊，對馬來西亞好好嘅待遇咯。由公司嘅呢個接待啦，然之後去公司嘅時候嘅響公司好多嗰啲中國嘅經銷商佢哋都係真係非常非常之羨慕我哋啊！因為雖然我哋嘅團隊唔係講好幾大，我哋差唔多30-40人氣，但係成個呢一個大會，中國嘅呢一啲經銷商係好幾百個噶嘛，所以變咗咧就係佢哋一聽到馬來西亞，哇！馬來西亞，因為點解咧？我哋響希瑪苑入邊咧，我哋係又攞到好多好多獎響希瑪苑入邊尤其係我哋嘅 Pearly 啦，響第17期入邊佢係攞到總冠軍嘅所以非常之榮幸。所以我哋馬來西亞係有多少名堂啊？雖然我哋馬來西亞細細啦，所以好感恩啦。然之後好感恩嘅就係所以講PY 所講我哋好似公司當我哋係 VIP 真係 VVIP 我真係好突然，又覺得好溫馨，又收從羅之即係講真係好驚喜因為公司俾我哋放煙花啦，然之後俾我哋嘅Fire Camp啦，俾我哋嘅團建啦，所以都係非常非常之感恩，又俾我哋一個攝影師陪住我哋，由我哋嘅呢啲助教陪住我哋，我哋真係一個 VVIP 嚟㗎。然之後我覺得嘅就係咧，雖然我哋好多馬來西亞好多經銷商，我哋都係響 WeChat 入邊見過面口，但係咧認真識唔識咧係唔識嘅，我哋都冇夠心淨係知道邊個邊個氣到只知道你係邊個你係邊個所以我覺得係響呢個 trip 入邊俾我同好多嘅經銷商入邊認真係認識啦，認識 Ewan 認識其他嘅夥伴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好溫馨咯。所以如果係當中嘅你哋仲未上過黑馬 camp 嘅就要開始部署，然之後去報名呢個黑馬 camp 咯。雖然 Ewan 講，哎呀，我唔識華語入到去咧，你唔做功課都冇所謂噶，你有時間就聽啦。我新去上呢個黑馬 camp 嘅時候咧，都唔乖嘅，我都冇做功課嘅，我有時間至聽咁樣咯。但係聽啲，又聽多啲嘢喎。所以我再補充一下啦，因為呢個叫做商學院就係領院長所以佢係院長咯。我覺得佢辦呢個希瑪苑辦到真係非常之好啦。所以我哋喺培訓嘅當中真係有好多老師，佢哋都係經銷商，但係佢哋所分享嘅真係好到位佢哋真係好專業所以好 amaze 嘅係一個係男性軍隊專軍，以前佢係做軍嘅，但係去分享呢個女性嘅
咩身子健康啊，真係分享到比女人比專業嘅醫生仲更加之勁啊！啊，所以我哋真係愛好好把握我哋響呢班嘅呢一段旅程啊！啊，由唔識到識啦，由唔敢講到敢講啦，我都係被逼噶啦。我真係都係被逼愛成長啦，咁樣，所以好感恩啦，都認識到好多好 nice 嘅經銷商，然之後希望大家一齊學習，一齊成長，我哋將 Meet Bar 呢個事業係推向另外一個高峰，所以11月9號記得喎，同Yvonne報名，可能仲超出你所報嘅呢個人數啦。我分享到呢度為止，多謝。我交翻麥俾 PY。好，唔該晒，唔該晒我哋嘅 Fiona。Fiona 晏晝嘅時候，我同佢講，叫佢上線講分享啊。我要講乜嘢啊？你俾我幾多時間啊？我話你分享一個5分鐘好噶啦。OK 啦，OK 啦。但係佢一分享係咪呢班就係有一個咁樣嘅魔力？你一分享係咪停唔到噶啦？好。所以點解我哋話呢個咪班就係有咁樣嘅一個魔力啊？就你真係你開始着咗，你有感覺咗，你喺呢個團隊有感覺咗，你就會不斷咁幫人哋分享嘅。呢個就係好奇妙嘅一樣嘢。所以我哋都期待啦，大家真係有機會咧，我哋一齊去體驗咁好嘅一個產品，一齊咧去跟住呢個有愛嘅團隊，我哋一齊往下行。往更加有光嘅地方一齊去發展。咁 Polly，我想聽下你講廣東話咧，你有乜嘢話要鼓勵大家呀？喂，你好中意點我出嚟啊？就係要點你出嚟啊！首先咧，大家唔該熱烈嘅俾好多嘅愛俾PY 啦，因為佢真係好用盡佢嘅腦汁嘅力量去分享廣東話，好好笑，好可愛，分血。OK，所以我覺得咧，最後兩樣嘢好特別嘅喺我哋人生。第一就係要好認真，當你好認真去創業嘅時候，你會有意想不到嘅改變同提升。第二咧就係我哋要好堅持，因為堅持咧係會直接改變你嘅命運。所以我哋嘅命運係可以喺我哋嘅手中入邊可以掌握起嚟嘅。OK， 咁祝福大家每一位都可以趁呢個咪班酷嘅旅途入邊，可以越嚟越成長，越嚟越有智慧，同埋可以發光發亮，同埋感召更多的人可以跟我們連接。OK， 謝謝大家，交回給你。呢個就係我哋嘅爆彈女王兩句話，簡單容易，但是又有力哦。簡單容易，但係有力啊。OK，so 多謝大家今日嘅參與啦。我哋呢個廣東話嘅版本，第一次嘅廣東話版本，希望大家滿意啦吓。OK，接住落嚟咧，我哋會有更多嘅一個發展，我哋一齊進步哦。大家都一定有進步嘅空間嘅，所以我哋大家一齊進步，一齊用愛去推動呢個咁好嘅產品。拜拜。